好，弟兄姊妹早晨啊，聽唔聽到啊？聽到啊。咁啊，今日係父親節啦嚇，咁啊，首先祝各位在座做父親嘅，咁啊父親節快樂啊！咁在座做兒女嘅咧，你哋同父親表示咗未啊？未啊。Philip 同父親表示咗未啊？未啦，睇個樣係咪？嗱，如果未咧，你要小心啲啦，因為今日我哋講個題目咧叫做獻以撒。你知道一個父親喺父親節，兒女冇咩表示嘅時候咧，我唔知佢會做出啲咩行為啊即係今日我哋講獻以撒啊，小心啲啊！不過你唔係獨生，應該或都即係更加會獻啦，應該嚇，仲有一個啊。咁今日咧，我哋咁嘅主，我哋嚟到講獻以撒創世記22章，大家都應該聽過呢一個。即係兒童已經有講㗎啦，獻以撒係咪啊？咁因為我哋我哋其實一路交通亞伯拉罕佢喺神喺佢身上面一啲嘅作為啦，呢個經歷，我哋唔係即係將佢全部經歷都講，因為我哋嘅篇幅上，我哋只會揀某一啲即係佢比較重要啲嘅經歷，或者某一啲佢有特別意義嘅一啲經歷咧，會同大家去分享。咁所以今日我哋嚟到咧。獻以撒呢一件事上邊嚇，獻以撒呢一件事咧，如果你再細心讀咧，我哋會覺得係好唔合理嘅呢件事情係嘛？以撒係神應許亞伯拉罕即係所生嘅兒子，咁仲要係佢趕走咗以實瑪利㗎咯喎，得返一個兒子。喺呢一個時刻，神竟然叫亞伯拉罕將以撒獻俾佢喎，你話合唔合理？其實好多你聽落去係好唔合邏輯一件事情嚟。咁所以盼望我哋今日再嚟去睇睇呢件事情。呢件事情咧，我哋我讀嘅時候咧，我喺我裏邊有3個問題，今日會同大家去陣間會一齊去深究一下。呢3個問題其實好裏邊講出好多一啲嘅神點解要咁樣做啦同埋咧見到咧亞伯拉罕同埋以撒嗰個反應咧係好奇怪嘅，點解會咁樣咧？盼望我哋今日一齊去睇嘅時候咧，我哋從中咧可以有一啲嘅學習，好嘛？我哋再一同有祈禱。親愛的主耶穌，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真係藉住亞伯拉罕嘅人生咧。你俾我哋好多嘅學習，今天我哋嚟到啦呢個獻以撒呢個功課上面，求主你帶我哋進入亞伯拉罕嗰種對你嘅經歷，求主藉着亞伯拉罕獻以撒呢件事上面，你向我哋嚟每一個嚟說話，俾我哋當中學習一啲生命嘅功課，求主你祝福以下呢段時間，你與我哋同在，垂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字祈求，阿們。嗱，我哋先嚟讀一讀咧創世記嘅22章1到19節嚇，我哋雖然大家都清楚，都聽過呢件事，咁我哋再嚟睇睇中間發生呢件事嘅一啲嘅過程，好嘛？好，我哋請我哋咁樣讀啦，我哋每弟兄讀一版，姊妹讀一版，好嘛？好，我哋一齊開始啊！這些事以後，神要試驗亞伯拉罕，就呼叫他說：亞伯拉罕，他說：我在這裏。神說：你帶着你的兒子，就是你獨生的兒子，你所愛的以撒，往摩利亞地去，在我所要指示你的山上，把他獻為燔祭。好，姊妹。到了第3日，亞伯拉罕舉目遠遠地看見那地方。亞伯拉罕對他的僕人說：你們和驢在此等候，我與童子往那裏去拜一拜，就回到你們這裏來。弟兄啊，亞伯拉罕把燔祭的柴放在他兒子以撒身上，自己手裏拿着火與刀，於是二人同行。以撒對他父親亞伯拉罕說：父親啊！亞伯拉罕說：我兒，我在這裏。以撒說：請看，火與柴都有了，
但燔祭的羊羔在哪裏呢？亞伯拉罕說：我兒，神必自己預備作燔祭的羊羔。於是二人同行。他們到了神所指示的地方，亞伯拉罕在那裏築壇，把柴擺好，捆綁他的兒子以撒，放在壇的柴上。亞伯拉罕就伸手拿刀，要殺他的兒子。耶和華的使者從天上呼叫他說：亞伯拉罕，亞伯拉罕。他說：我在這裏。天使說：你不可在這童子身上下手，一點不可害他。現在我知道你是敬畏神的了，因為你沒有將你的兒子，就是你獨生的兒子留下不給我。亞伯拉罕舉目觀看，不料有一隻公羊，兩角扣在稠密的小樹中。亞伯拉罕就取了那隻公羊來，獻為燔祭，代替他的兒子。亞伯拉罕給那地方起名叫耶和華以勒，直到今日人還說，在耶和華的山上必有預備。耶和華的使者第二次從天上呼叫亞伯拉罕說：耶和華說，你既行了這事，不留下你的兒子，就是你獨生的兒子，我便指着自己起誓說：論福，我必賜大福給你；論子孫，我必叫你的子孫多起來，如同天上的星、海邊的沙。你子孫必得着仇敵的城門，並且地上萬國都必因你的後裔得福，因為你聽從了我的話。於是亞伯拉罕回到他僕人那裏，他們一同起身往別是巴去。亞伯拉罕就住在別是巴。好，我哋讀到呢度。剛才大家都了解咗成件事發生嘅過程啊，即係首先神起意咧要叫亞伯拉罕咧獻上以撒，於是乎亞伯拉罕就真係咁樣去做啦。然之後喺個過程當中，當一切都預備好啦，當真係亞伯拉罕佢按着神嘅指示帶到將以撒帶到去神要指示嘅地方，綁住佢啦，準備落刀啦。跟住咧就喺呢個時候咧，天使就即係叫嗌停咗佢嚇。跟住咧就見到有隻羊啦，跟住就攞咗佢代替咗以撒。呢件事大家都讀過，都清楚。但係喺到過程當中，我哋有啲疑問，係嘛？第一個咧，我覺得好大嘅疑問就係神點解要咁樣做咧？點解要咁樣去叫亞伯拉罕獻以撒咧？係咪因為神冇兒子要獻俾佢，定係點樣？剛剛先至有一章我哋讀到上次我哋弟兄交通到神應許亞伯拉罕要生個兒子啊，仲幫佢改埋名啦，係咪要生？哇！呢個跟住點解轉頭好啦？以撒跟住長大啦，慢慢開始啲少年人啦嚇，應該菲利咁大啦，跟住就喂要獻俾佢喎嚇，係咪好唔合理呢件事？點解神要咁樣行咧？我哋一齊嚟睇睇神點樣講嚇。神其實佢個目的係啲咩咧？其實神做每件事佢都有個目的㗎。佢唔係話我無端端咁即係貪玩或者係好似有無目的咁去做。其實神點解要做呢件事咧？聖經點樣講咧？喺開頭我哋留意下聖經點樣講，或者些事以後神要乜嘢咧？試驗亞伯拉罕。大家留意呢個字試驗。我哋人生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試驗嘅，係嘛？好多經歷啊。咁喺試驗大家認知裏邊咧，都係出於神嘅，都係好嘅。神嘅試驗咧總會帶住一啲嘅目的嘅。特別喺新約裏邊咧，即係彼得後書都有講嘛，彼得前書都有講啊。佢話我哋嘅信心被試驗係咪啊？就比嗰啲被火燒仍扭壞嘅金子就更顯寶貴，即係叫我哋嗰個信心被顯出啊！特別喺雅各書都有講話，我哋信心呢個試驗就咩咧？就生忍耐。
忍耐咧，當我哋成功嘅時候咧，就使我哋咧成全完備，毫無缺欠。即係話其實神咧喺我哋試驗過程當中，佢有啲目的嘅，係為着我哋嘅益處，要將我哋嘅信心咧去到完備嚇。如果新約裏邊，我哋見到好多試驗都係同我哋信心有關啊。我哋信心咧係唔係話冇，不過咧，如果信心未經過試驗咧，你嘅信心都唔係完備。當我信心經過完備嘅時候咧，哇！經過試驗嘅時候，我嘅信心就能夠去完備啦。咁但係啲神喺呢一度去試驗亞伯拉罕，佢個目的係乜嘢咧？想試驗啲乜嘢咧？大家留意咧，其實亞伯拉罕如果睇翻佢嘅經歷咧，佢唔係即係按我理解啦，佢唔係第一次受試驗㗎，係嘛？你諗下佢，其實佢神叫佢離開父家嘅時候，已經係一個考驗嚟㗎啦。離開自己熟悉嘅環境喎，跟住咧就佢又遇到饑荒啦，喺迦南地嘅時候，跟住落咗埃及，呢個又係一個試驗嚟嘅喎。咁點解神點解特別喺度講試驗咧？你留意下呢個試驗呢個字咧，喺聖經當中係第一次出現嘅，係就喺呢一度，喺22章呢一度。點解神特別喺呢個時候去帶出呢個字試驗？之前嗰啲佢冇講係試驗，雖然我哋知道個性質可能都係試驗，但係喺呢度特別神咧，去用呢個試驗呢個字咧，擺喺呢一度。咁我哋知道其實神咧想帶出一啲特別嘅意思。咁就係我哋一齊睇睇。我知道神嘅用意咧係要試驗亞伯拉罕，而試驗咧係為咗帶出一啲嘅去 test 一啲嘢，去帶出一啲嘅神喺佢身上面嘅目的㗎。另外我哋會另一個問題就係神點解喺呢個時候咧會試驗亞伯拉罕咧？乜嘢時候咧？聖經呢度講佢話咧喺這些事以後，神咧先至試驗亞伯拉罕嘅。神唔係喺亞伯拉罕即係其他佢生命裏邊嘅經歷當中去試驗嘅，佢唯獨喺呢一個時候咧去試驗亞伯拉罕。聖經話這些事以後，即係啲咩事情咧？嗱，如果按着因為呢度係啱啱22章嘅開頭啦。如果按照呢度所講咧，就應該好直接就係21章佢裏邊經歷啦。21章佢經歷咗咩事情啊？第一，佢生咗以撒。我哋上次已經講到應許去生，但係去到之後大家知道佢其實真係生咗以撒。跟住咧就係趕出咗以撒瑪利。因為唯獨以撒先至可以咧承受佢嘅產業，成為佢即係個後代要從以撒出嘅，所以佢趕出以撒瑪利。第三咧，佢同亞比米勒立約，即係處理咗一個因為水源嗰個問題一個糾紛嚇，處理咗呢啲嘢。當然，如果你話這些事以後淨係指着呢啲係佢最近發生嘅事情啦，但係亦都可以係指着佢。由佢過往人生裏邊所有一啲嘅經歷啊，神喺呢一個時候呢一個 moment 先至係俾佢呢一個試驗，呢個係神有佢嘅美意喺度當中。弟兄姊妹，你諗下，如果當亞伯拉罕佢一離開吾珥去到迦南地嘅時候，神就俾呢一個試驗佢未必會成功㗎，係咪啊？你見到佢過往好多考驗當中，佢都失敗過㗎。咁但係神咧喺呢個時機喺呢個時間先至咧俾佢呢一個試驗，呢個咧係神有佢嘅心思有佢嘅意念喺當中。你知唔知我哋有時都會神俾好多試驗我哋，但係神俾我哋試驗咧，我相信總有佢覺得合適嘅時候，總有佢嘅美意。我唔知道神俾我哋嘅試驗點解，有時我哋唔知道點解喺呢個時間。但係當你回頭睇嘅時候咧，你就知道神嗰個美意係點樣嗱。好啦，跟住呢個試驗咧，都係一個好大嘅試驗嚟嘅，我覺得嚇。因為你睇下神點同佢講，句句都腰心腰肺嘅喎。神說：你帶住你啲兒子，就是你獨生的兒子，你所愛的以撒，往摩利亞地去。在我所要指示你的山上，把他獻為燔祭。
即係如果神同亞伯拉罕講，好簡單講咪得咯，係咪啊？喂，你帶咗你嘅兒子以撒，咁點解無端要講獨生的你所愛的以撒？好着重呢件事情嘅喎。你諗下呢件事對亞伯拉罕嚟講係一個乜嘢嘅即係衝擊係嘛？獨生嘅喎，咩叫獨生啊？喂，佢啱啱先趕走咗以撒瑪利，呢個得佢唯一㗎啦，佢冇其他依靠㗎。即係話呢個獨生呢個兒子咧，代表咗亞伯拉罕嘅將來㗎啦。喂，神要娶佢喎。第二咧，所愛嘅神有冇喺你生命當中取去你一啲所愛嘅嘢？但係你知道亞伯拉罕呢一個所愛嘅咧，係佢心裏邊最深嘅愛，攞咗佢命根咁滯嘅，老來得子喎，仲要哇！即係好，我相信亞伯拉罕一定好愛就係以撒，咁愛就係佢神。點解你喺呢個時候要攞走咧？佢代表我嘅將來，係我最愛。你諗下神試驗嗰個深度係有幾犀利嚇？其實神有時試驗咧，有唔同嘅程度啊。但特別喺度咧，我哋睇到神咧，佢要睇下有冇一啲嘢咧，係叫我哋取代咗神喺我哋心裏邊嘅個地位。有冇嘢取代咗神咧？喺心目中嚇？當神有一天佢話：喂，要取去你呢啲東西，你有冇檢視呢啲東西會唔會我哋唔捨得咧？會唔會成為我哋神？即係我哋要將呢啲嘢咧取代咗神咧？神要試驗亞伯拉罕呢樣嘢，即係當佢獨生嘅，代表佢將來㗎，佢所有嘅依靠，佢最愛嘅嘢。你知唔知我哋今日我哋所依靠係乜嘢？我哋所愛嘅乜嘢？有冇其他嘢係比神嘅地位更加重要咧？求主嚟光照我哋，呢個係神俾亞伯拉罕嘅試驗啊！咁試驗咧會有結果嘅，係嘛？頭先我哋讀到啦，亞伯拉罕似乎喺呢個試驗當中咧，佢 pass 咗啦，係咪？當佢真係落刀嗰下，跟住俾天使嗌佢，喂，唔好啊，刀下留人。跟住天使點樣講啊？佢話你不可在這童子身上下手，一點不可害他。現在我知道你是敬畏神的了，因為你沒有將你的兒子，就是你獨生的兒子留下不給我。你留意下呢度咧，佢又再次重複，好沉氣地講：你嘅兒子，就是你獨生嘅兒子，留下不給我。即係證明呢件事咧，係對亞伯拉罕嚟講係一個好深嘅一個考驗嚟嘅。而呢一個考驗，你見到最終嗰個結果係點樣啊？神點樣佢講啊？佢話：我知道你是敬畏神的了，即係話呢個試驗本身嘅目的係乜嘢咧？就係要知道亞伯拉罕係咪敬畏神？依家有答案啦！我知道你是敬畏神的了。咩叫敬畏神咧？弟兄姊妹，敬畏喺原文咧就係害怕咁嘅意思啊 ，fear， 驚神，害怕神。弟兄姊妹，你驚唔驚神啊？你驚唔驚老闆啊？可能驚老闆驚多過驚神係嘛？我哋亞伯拉罕去敬畏神咧，其實係兩個層面嘅。第一個，神係大而可畏嘅神。喺佢在之前嘅經歷，佢當見到天火降落，毀滅咗所多瑪俄摩拉，佢知道呢個神咧係可敬可畏嘅。哇！你諗下，你最近我哋見到嗰架飛機墜機，大家都好驚啊，係嘛？哇！成個城冇咗，突然間，哇！嗰種場面幾咁震撼，幾咁可怕。神係大而可畏嘅神，但係更加另外一個層面就係佢亞伯拉罕同神嗰個關係。
佢係好怕咧神咧會傷心，好怕神會失望。喺佢生咗以實瑪利之後咧，神有一段好長時間冇同佢顯現，冇同佢有説話，冇同佢顯現。佢知道喺嗰段經過當回望嘅時候咧，佢知道呢個係叫神傷心。有時我哋敬畏咧，唔單止因着對方可怕，而係我哋更加敬畏，因為我哋怕傷咗對方嘅心。敬畏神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學習嚟㗎，特別神喺呢一度咧講到試驗，而敬畏呢個字都係第一次出現㗎喺呢度啊。咁所以我哋要特別去注意呢個字。神第一次去試驗人，亦都第一次咧去要了解人係咩咧，就係有冇敬畏。敬畏第一次出現，即係換言之咧，其實神好看重人係咪敬畏佢嘅。詩篇咧嗰度話咧，第25篇啊，佢話咧，耶和華咧與敬畏他的人親密。其實如果我哋要同神咧有一個親密嘅關係咧，我哋應該要回到一個我哋敬畏神呢一個嘅咁樣嘅層面身上。如果你唔係一個敬畏神嘅人咧，你好難同神親密嘅。神就喺呢一個時間咧，去到睇下亞伯拉罕係咪敬畏佢。當然神知道嘅，亞伯拉罕敬畏佢，但有時試驗嘅嘢咧，有時係俾亞伯拉罕知嘅，即係我哋自己唔知道，係嘛？即係正如你考試嘅時候，你都唔知自己係咪學識嘅喎。當你成績單出咗嚟嘅時候，原來我都 OK 喎嚇。呢個神同亞伯拉罕講：我知道你是敬畏神的了。即係亞伯拉罕嗰一種舉動啊，佢就係敬畏。所以你見到佢當神叫佢獻以撒嘅時候，佢陣間我哋都會講下呢樣嘢。佢毫不考慮㗎，就咁就去真係敬畏㗎啦，就咁就去行㗎啦。就係嗰種順從，嗰種一叫即刻做嗰一種嘅，佢就呢個就係敬畏。完全嘅順從，所以喺亞伯拉罕咧，佢一生嘅經歷裏邊咧，佢對神咧喺佢人生唔同嘅站口咧，有唔同嘅對神嘅認識㗎。譬如佢最初係講到天地嘅主至高嘅神，呢個係當佢係嘛做完嗰個四王五王嗰個戰爭嘅時候，救翻佢個侄啦。跟住佢拒絕咗亞瑪力王嗰個誘惑啦，啲賄賂啦嚇，俾禮物佢。佢話呢個係從呢個麥基洗德嘅口中去認識呢個係天地嘅主至高嘅神，呢個係俾佢一個認識㗎。神嗰種地位好高，於是乎佢奉獻十分一嘅財物獻俾神。跟住喺上次第一有講全能嘅神。向佢顯現啊！經過13年之久，神冇向佢顯現。神咧要顯示佢係全能嘅神，佢認識佢係使無變有、使死人復活嘅神。叫佢明明斷咗生育都可以咧，真係應許生嘅兒子。呢個係全能嘅神。跟住審判全地嘅主，哇！呢個頭先講過啦，哇！審判呢個所多瑪俄摩拉。跟住今日我哋講到當佢生咗以撒喺別是巴生活嘅時候，佢求告永生嘅神，佢認識神係一個活着嘅神，永遠活着嘅神啊！今日我哋講耶和華以勒，神咧必有預備，係嘛？頭先大家讀到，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其實喺亞伯拉罕人生好多姿多好豐富喎，佢嘅經歷喺佢人生每一個站口咧，佢都對神咧有一個好特別嘅認識、特別嘅經歷，而呢啲嘅經歷咧。最終咧帶出去咩咧？最後神咧係稱為咩神啊？亞伯拉罕嘅神。喺往後我哋會讀到咩叫亞伯拉罕嘅神啊？即係神同我哋嘅關係好親密。當人經過試驗，當人係回到一個敬畏神嗰個光景當中咧，神話咧佢要成為亞伯拉罕嘅神。
對於以往我哋認識神唔同嘅能力、唔同嘅佢個所事、佢嘅所作，但係我哋有冇認識神係我哋嘅神呢？過去週二晚咧，我哋有個禱告小組啦嚇，我哋同阿 Ringo 啦去祈禱，同埋其他弟兄一齊彼此去代禱啦。大家都知道 Ringo 啦嚇，其實佢喺過往咧都因為身體咧有一啲嘅癌症啦嚇，咁做咗好多治療啊，咁見到其實神一路咧喺當中好多預備、好多治療、好多保守，兩個弟兄其實都好平安、好喜樂咁去經過呢一啲人生艱難嘅日子。咁最近咧禱告嘅時候咧，佢話咧最近去覆診嚇，咁又做咗啲掃描嗰啲咁樣啦嚇，跟住醫生咧就突然間叫入房喎，阿 Ringo，有啲嘢同你商量下。哇！咁我哋聽到心裏一沉啦。醫生同你商量喎，係咪商量邊度食飯啊？陣間唔係啊嘛，係咪？梗係有啲唔好嘢啦。醫生要同你商量，好似好凝重咁樣嚇。佢話我喺呢個 scan 裏邊咧，發現咗你個好似左邊肺有一個陰影，唔係好大嘅啫嚇，一點半大半寸一寸到啦嚇，好似。咁阿 Ringo 去交通呢件事嘅時候咧，我喺佢講嘅當中咧，我完全感受唔到佢有乜嘢擔憂喎。即係我哋聽到好擔憂，醫生叫你商量下，咁我就即係沉一沉。咁喺我哋即係佢交通，即係會再翻 check 啊，即係情況。咁喺我哋禱告當中咧，我好感受到咧，喺佢個案嘅經歷裏邊咧。呢個神咧係成為咗 Ringo 嘅神，喺個經歷當中，哇！神同佢好親近，同佢一齊去經過。禱告嘅時候，我哋哇，即係我裏邊有一種聖靈俾我感動啊！呢個係 Ringo 嘅神帶佢經過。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喺我哋好多人生嘅歷練當中，好多嘅難處當中，你有冇咁去經歷啊？有冇咁去敬畏神？以至今日神唔單止係天地嘅主，至高嘅神，仲係我哋嘅神。你有冇咁樣去經歷、去禱告、去神啊？所以呢個神點解神要咁樣做咧？佢俾呢個試驗亞伯拉罕係要讓佢咧對神咧有一個更深、更密切嘅關係啊！我要講快啲啦嚇。第二個問題。亞伯拉罕嘅反應點會咁咧？頭先大家讀到咧，亞伯拉罕嘅反應咧，佢冇猶豫嘅喎。喂，神叫佢獻獨生子喎，點解佢可以咁嘅反應㗎？你留意下咧，頭先亞伯拉罕因為佢敬畏神，佢順從。你留意下佢嘅反應係好特別嘅。跟住亞伯拉罕第三節佢就話：清早起嚟，備上驢，帶著兩個僕人和他兒子以撒。亦都咧劈好咗燔祭嘅柴，就起身往神所指示嘅地方去了。就咁幾句講咗嘅咯，好即係嗰種行動咧係好迅速㗎。有嗰次同啲弟兄交通咧，即係呢一節聖經呢段聖經啦嚇。有啲弟兄佢話：喂，就好似你執行李去日本咁樣啊嚇，即係嗰種爽快。喂，就咁拎起個篋就行嘅咯咁樣嚇，冇任何一啲即係疑惑啊，或者即係起碼都問下先，話神點解啊？你啱啱先至應許我生咗以撒，依家咁大個啦咁大個啦，要獻咁樣嚇，點解咧？冇問我亞伯拉罕嚇，就算咧去到行咗3日路程，去到嗰個地方啦。喂，佢真係要喐手噶咯喎！中間神冇同佢講嘅嘢，喂，佢都冇問過噶，佢真係禮真嘅喎，即係唔係假嘅喎，就攞刀去就咁去諗住真係殺咗兒子噶啦！喂，點解亞伯拉罕可以咁樣嘅咧？即係我都係個父親啦嚇，咁神要我獻個女咁樣嚇，咁我都會問啊，話神點解啊？
冇問過嘅喎。嗱，你諗下，如果我如果係亞伯拉罕咧，如果神同我咁講咧，嗱，我第一件事就一定會同老婆講嘅，係咪啊？點解同老婆講咧？喂，神叫我咁喎，獻個女出嚟喎，你點睇啊？跟住老婆一定會話：點解啊？冇得獻，唔可以咁樣嘅噃，係嘛？我話係咯，冇理由咁樣噶嘛嚇。不如我哋唔好啦，係嘛？我哋咩先啦咁樣啊？跟住我同神講：喂，我太太唔同意喎。亞伯拉罕冇同老婆講噶，係嘛？即係如果人按照人嗰種鬼詐咧，係嘛？你就會咁樣嚇。喂，老婆唔得喎，擺老婆上台先啦，起碼係咪？仲有喎，你見到咧佢呢度講，佢去到嗰個山腳啦跟住佢點啊？對佢僕人講：喂，你哋同路喺度等候，我同童子咧去擺一擺就翻嚟呢度啦喂，如果俾我咧，就一定帶埋啲僕人上山咯，係嘛？點解啊？啲僕人睇住個仔大，有感情噶嘛，係咪啊？當我真係扮下嘢攞把刀出嚟嘅時候，啲僕人見到會點樣啊？喂，唔好啊！起碼都掹住我先啦，係嘛？即係如果我跟住我就係啦，好啦，收翻把刀先咁樣啊！你見到亞伯拉罕係佢冇任何即係懷疑㗎，冇任何諗法，或者即係冇任何諗住點樣去阻止神呢樣嘢。即係雖然自己可能好難去拒絕神啦，但係佢冇用任何方法去拒絕㗎，就咁去做。咁你話亞伯拉罕係咪咁鐵石心腸咧？咁樣啊？咁但係我相信亞伯拉罕其實好痛苦㗎，其實當你見到以撒咧去到問阿爸嘅時候嘅話，父親啊，獻祭嘅柴同埋火都有啦，喂，唔記得隻羊嘅，咁你父親你點樣回應佢咧？有一次我哋又係交通聽個弟兄去分享，佢話：佢其實佢聽到睇見，即係以撒講父親啊呢個字咧，好深感受嘅，因為佢話佢個仔滿月嘅時候，第一句就係父親啊！哇！你諗下嗰種，再嚟佢咁講嘅時候咧，裏邊嘅心係咁戚住啦，係嘛？就算你獻，你都唔可以父親節獻啦，即係好，其實好，哇！真係於心於肺嘅。特別仲要聖經裏邊講係好多次出現係，喂，你嘅兒子啊，呢個係獨生㗎，你所愛㗎，你要獻你嘅兒子啊，出現咗好多次啊。其實唔使咁長氣啊，係嘛？但聖經偏偏咁記載，即係證明亞伯拉罕其實好沉重嘅。但係喺一個咁沉重嘅底下，咁傷痛嘅底下，仍然咁樣去憑信去獻，呢個係亞伯拉罕嘅信心。喺亞伯拉罕。佢喺伯來書度講啊，佢話咧亞伯拉罕呢個信被試驗嘅時候咧，就把以撒獻上。佢信啲咩咧？係便是佢所喜歡領受應許嘅，將自己獨生兒子獻上。論到這兒子，曾有話說：從以撒生的，才要稱為你嘅後裔。從以撒生嘅，才要稱為你嘅後裔，係神親自講嘅。亞伯拉罕佢好抓住呢句説話嘅，佢好信神講呢句説話。從以撒生嘅，才要稱為你嘅後裔。咁如果死咗，點會有後裔咧？所以亞伯拉罕其實個信心係點樣啊？佢話：就算我真係殺咗佢啊，神都要叫佢從死裏復活。呢個係亞伯拉罕對神嗰種嘅信心。即話你今日娶佢咗咧，你都會俾翻我嘅，因為神你親口講，以撒生嘅先至才要稱為你嘅後裔。唔係以實瑪利，佢以往以為以實瑪利活在你嘅問，但以實瑪利活在你嘅跟前。呢個係憑人嗰種諗法，但係當佢回到神嘅時候，佢相信找住神嘅話，以撒生嘅才要稱為你嘅後裔。呢個咧係好重要嘅一個經歷。點解亞伯拉罕對神咁有信心咧？
呢個係其實基於咧就係第一佢對神嘅認識。亞伯拉罕佢經歷過好多嘅事情，所以點解我哋話其實神試驗嘅時候要喺呢個時候先試。如果佢一開始嘅時候對神唔係咁深經歷嘅時候咧，其實佢唔能夠去做到呢件事㗎。特別喺佢喺為所多瑪俄摩拉禱告嘅時候，佢話神啊，即係呢度你真係要滅呢個城咩？佢可能仲有啲義人喺度嘅喎，你都要滅佢咩？但神話唔係，你見到嗰個禱告啊，大家都好熟啊，50個、40個一路數落去。其實佢知道認識咧就係神係公義嘅，佢唔會無端端咁樣做，佢做一定有佢原因。當佢滅咗呢個城嘅時候，佢知道呢個城真係冇義人，神之會滅。神係公義嘅神，佢對神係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先至走到呢一步，能佢完全咁去相信神，咁樣去敬畏神。第二咧就係喺廿一節尾嗰度啊，呢個話咧，亞伯拉罕咧喺別是巴栽上一棵垂絲柳樹，又在那裏求告耶和華永生神嘅名。亞伯拉罕咧在非利士地嘅人咧寄居了多日。呢個地方咧係喺佢寄居嘅地方亦都係以撒成長嘅地方。呢個地方咧有一個井即係叫別是巴，大家都知道就係佢同亞比亞立約嘅。喺個井旁邊咧，佢種咗一棵垂絲柳樹，然之後咧佢喺度咧求告永生神嘅名。即係話其實亞伯拉罕呢10幾年嘅生活係點樣嘅生活咧？佢係一個好呢個井咧係代表咧佢係好依靠耶和華嘅，同佢好緊密嘅。呢個井嘅水咧係養活咗佢，供應咗佢嘅。而呢一棵垂絲柳樹咧就係大家見到幅相啦就係好茂盛嘅，佢一定要係一個水源豐富嘅地方咧，側邊咧先至可以長得咁茂盛。你見到係一個好茂盛嘅形象，呢個就係一幅圖畫，就係當呢棵樹接受咗呢個水供應之後咧，佢就將佢好豐盛嘅生命咧展示出嚟啊！呢個就係亞伯拉罕嘅生活，佢依靠神，佢將依靠神嘅結果就係佢嗰種對生命嗰種經歷。係好豐富咁樣去展露出嚟，所以佢喺度認識咧，神係永生神，係活着嘅神，永遠活着嘅。而呢一種嘅生活咧，叫佢能夠去走到呢一步，將以撒咧獻俾神，即係對神嘅認識、對神嘅信心、對神嘅信服，係基於佢嘅經歷，基於佢嘅生活，佢同神嘅關係係點樣咧？所以弟兄姊妹，亞伯拉罕嘅反應唔係偶然嘅，基於佢對神嗰種嘅信心、嗰種嘅認識，同埋佢嘅生活，佢點樣過嘅人生咧？呢個係亞伯拉罕嘅一個好重要嘅經歷嚇。咁第三個問題喂，以撒點解唔反抗咧？頭先係咪啊？譬如菲臘，你如果阿爸綁住你，會唔會反抗啊？會啦，係嘛？即係起碼你唔好反抗，你都會走先啦，係咪？即係喂冇僕人嘅喎，即係你見到。當時得你同阿爸嘅啫喎，喂佢攞啲樹枝出嚟，你都知咩事啦，即刻走啦，係咪啊？同埋嗰時唔係一個即係年少無知人喎，即係10幾歲嘅咯喎，已經少年人嚟㗎啦，已經即係跑得快過阿爸㗎，應該即係佢阿爸應該即係都好大年紀啦嘛，80幾歲咁樣咁佢應該你點都跑得快過阿爸啦，係嘛？咁點解以撒會咁樣？你唔反抗？以撒嘅反應係點咧？佢話咧，亞伯拉罕佢其實講咗一句説話啫，父親啊，跟住阿爸回應嘅話係我在這裡跟住以撒就話啦，我請看火與柴都有啦，但係燔祭嘅羊羔在哪裡咧？跟住冇嘅咯喎，跟住亞伯拉罕就回咗一句就話冇嘅，其實必有預備嘅咁跟住綁咗佢咯喎。中間冇掙扎，即係冇任何反抗嘅，即係點解佢個反應會咁樣咧
第一咧，我有幾點咧，我想即係喺度特別去提一提，就係咧點解以撒會有咁嘅反應咧？其實喺佢由細個長大嘅日子裏邊咧，其實佢都係同父親同佢係同行嘅。喺呢個聖經裏邊都出現咗2次二人同行，特別喺佢好即係一個好危難嘅日子啊，喺好受考驗嘅日子咧，父親都係與佢同行。呢樣嘢對孩子影響係好大。佢經歷咧就係咩咧？佢相信咧父親所相信。點解佢能夠咁唔反抗咧？因為佢相信父親所相信。呢個係因為父親一路與佢同行。父親所經歷嘅、所看見嘅，孩子都喺度睇緊。父親對神嘅認識係點樣？佢都認識神。呢個咧係父親同兒子同行。今朝我食早餐嘅時候咧，睇到新聞啊，佢話有一個天生患咗腦部麻痹嘅一個病人啦嚇。咁你知道腦部麻痹嘅人係其實佢都好多難處，好多難關。咁佢爸爸都好 support 佢嘅啊。咁一路咧陪住佢長大。最令我驚訝嘅地方就係咩咧？呢個孩子咧係後尾去讀一個博士學位，喺理工大學讀一個博士學位。佢話佢最深研究就係我要點樣去製造一啲技術去幫助啲好似我咁樣嘅人。跟住但係佢因為佢溝通，佢講唔到嘢，講得好掠利啊，亦都生活上好多難題。咁呢個父親點樣同佢同行咧？佢同佢一齊去讀，陪住佢讀，佢成為咗呢個兒子嘅代言人。即係點樣去溝通佢？因為佢同佢一齊，佢知道個孩子個意思，咁一路去即係幫個孩子喺生活上面好多難處、好多挑戰當中咧，呢個父親與佢同行啊，即係建立咗好深嘅關係啊！呢件事俾我好多感觸，就係哇，其實我哋有冇同我哋嘅孩子同行咧？特別喺佢哋人生好多挑戰嘅時候，你有冇真係同佢一齊去經過咧？呢個咧俾佢一個好深厚、深遠嘅影響啊！而呢件事上面咧，當以撒經歷嘅時候咧，佢就經歷呢個咩？係耶和華以勒。呢件事唔單止亞伯拉罕去經歷啊，我相信最深經歷應該係以撒，因為佢係俾人綁住嗰個。亞伯拉罕落刀嘅啫，佢心痛啫，但係佢真係哇！條命已經喺度。佢更加深刻去經歷咩叫耶和華以勒。原來咧，當我哋咁樣去幫孩子去經歷嘅時候咧，其實屬靈嗰種嘅種子啊，就喺佢裏邊發生。而對以撒嘅影響就係佢繼續咧係喺別是巴生活，回到別是巴，佢喺嗰度長大，喺度繼續去生活，喺度經營佢個人生。呢個係對孩子一個勝過你俾咩禮物佢嘅一個，你同佢一齊去經過一啲難處，經過一齊，哇！即係嗰種屬靈嗰種嘅生命嗰種嘅經歷，呢個俾孩子最大嘅祝福。弟兄姊妹，呢個幾個人嘅經歷咧，我覺得係即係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學習，一個好美好嘅生命上嘅功課嚇。有幾樣嘢我想即係都帶俾大家去思考一下。亞伯拉罕一生咧，其實經過好多嘅唔同嘅試煉嘅。佢有經過移民啦，係咪啊？即係大家知道失業啦，即係饑荒，佢要南下埃及啦，甚至乎受威脅嘅喎嚇。有戰爭啦，有引誘啦，有家庭糾紛啦，身體嘅難處啦，最後佢年紀大唔能夠生育。弟兄姊妹，呢啲彷彿都係我哋人生當中咧好多好多嘅經歷，都好似亞伯拉罕嘅。但係喺我哋好多嘅試煉當中，我哋有冇認識神喺我哋身上面嘅美意咧？弟兄姊妹，實際上冇一條河流咧係直嘅。點解啲河流唔係直嘅咧？咁咪快啲，即係啲水咪快啲流落去，又唔使水浸啊咁樣嚇。但係每一條河流都係彎彎曲曲嘅。咁但係淨係彎彎曲曲嘅河流咧，原來可以滋養更多嘅土地。
正如有啲人佢嘅生命咧係好曲折離奇嘅，但係因住佢嘅經歷，佢對神嗰種嘅認識咧，就可以供應更多嘅生命。弟兄姊妹，我哋有冇體驗神喺我哋身上面嘅美意？當我哋遇到難關、遇到一啲考驗嘅時候，當我哋回頭睇嘅時候，我哋有冇認識神喺我哋身上面嘅美意咧？呢個係神俾我哋嘅試驗，喺人生唔同嘅階段，神有佢嘅同在，有佢個美意喺我哋當中。最近我有機會去香港以外地方咧，去探訪啲教會啊，佢哋弟兄姊妹俾我嘅經歷都好或者好激勵我嚇。你知道喺地方咧聚會咧唔係咁簡單㗎，我哋聚會好自由啦。佢哋喺一個地方聚會咧係要好即係偷偷摸摸咁聚會㗎，講得唔難聽啲嚇。即係唱詩唔可以唱大聲，要細聲唱詩。通常我哋叫大家喂大聲啲唱啦，佢哋要細聲唱。啊！即係當佢哋大聲唱嘅時候，嗰個主持人就咁要咁樣唱詩歌㗎。但係你見到佢哋咁難去聚會都好啦，其實佢哋好看重聚會嘅。佢哋嘅主日個唱詩歌咧係1個鐘頭個半鐘。你諗下，喂咁細聲唱，哇好多禱告啊，好激勵。佢哋喺身處嘅地方咧，其實佢哋嘅生活係一啲都唔比我哋即係容易嘅，競爭好大，難處好多。但係佢哋就係咁樣去擺上，咁樣去活出嗰種基督馨香之氣。我哋去探訪嘅時候，佢哋俾我哋好多嘅招待。我諗佢哋係好嘅，將最好嘅俾我哋，俾我哋最好嘅住宿，俾我哋最好嘅伙食，翻嚟都肥咗幾磅。但係我覺得最摸着唔係佢哋嗰種供應係我哋身體嘅需要，但係佢嗰種個生命啊，供應我哋個靈魂。我覺得比起外邊嗰種嘅供應咧，更加嚟得重要，更加去到感動我哋。弟兄姊妹，佢哋嘅經歷好彎彎曲曲嚇，即係我哋佢哋經歷我哋唔能夠去追求嘅，因為大家地方唔同，大家經營嘅地方唔同。但係我哋有冇好好去經營神量俾我哋嘅地方咧？神俾我哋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環境，但係我哋有冇好好去經營？有冇好去體驗神所親手量俾我哋地界？係坐落喺佳美之處咧。正如當日12支派去分地嘅時候，有啲人分到山地，有啲人分到平原。平原嗰個可能會好好喎，好富庶喎。但係山地嗰個咧，佢有冇去埋怨？喂，點解佢分得咁好？唔公平喎。冇嘅，但係各自喺唔同嘅環境嗰時，我哋覺得有啲人比我哋嘅經歷好喎。點解佢一生咁平順㗎？佢咁順利㗎？點解我會受咁多艱苦、咁多嘅難處咧？原來神喺我身上面有佢嘅美意，我哋有冇好好去經營神俾我哋嘅環境咧？弟兄姊妹，感謝神，呢個係神俾我哋學習嘅功課。第二樣話呢個人做嘢好似好蠢咁啊，係嘛？鋸樹枝，鋸完你咪跌咗落去咯，係咪啊？弟兄姊妹其實有冇諗過？有時我哋神喺我身邊有好多工作㗎。俾我哋好多嘅美意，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最難阻神嘅工作唔係呢支樹枝，而係我哋呢個人。有時我哋按照我哋自己嘅方法，好似亞伯拉罕咁，喂，神俾我哋要生仔，我冇生唔到，咪揾個妾侍咯，係咪？我哋有冇做咗啲嘢出嚟咧？以為係好嘅，係幫到神嘅，但係最終呢個。我哋呢個人先至成為神嘅難阻。我哋有冇學習喺神俾我哋環境當中，我哋學習去順服，學習去相信神咧？好似亞伯拉罕咁樣，神俾我咁大嘅試驗佢有冇學？我哋有冇學習好似佢咁樣去順服、去相信神喺我哋身上面嘅工作咧？放手讓神去做，唔係我哋好多嘅自己嘅意思、自己嘅諗法去做，到頭來你好似覺得哇，其實點解咁蠢嘅？係嘛？你唔好笑呢個人，其實有時我哋就係呢個人。第三，我哋有冇幫助我哋下一代建立一個敬虔嘅生活咧？一棵樹、一口井、一個壇，呢個係亞伯拉罕喺別是巴嘅生活。我哋有冇咁樣去同我哋嘅兒子、同我哋下一代、同我哋屬靈嘅下一代去同行，一齊去經歷神俾我哋嘅豐富咧？
求主嚟開啟我哋啊！我哋今日時間我哋講到呢度啊。好，我哋最後我哋有個背經係呢一節聖經啊。我哋為咗神今日向我哋説話，我哋個人或者我哋同旁邊嘅有禱告回應。主耶穌，我哋多謝你。主啊，早上你話神激勵咗我哋。你在亞伯拉罕獻以撒呢件事裏邊，你真係你感動我哋嘅心，能尋找我哋裏邊嗰種盲點。知我哋人生裏邊，你重排我哋嘅人生。經歷唔同嘅經歷裏邊，係你能夠在試驗中，讓我哋生命更多嘅成長，讓我哋更知道你係我哋嘅神。從客觀裏面教導我哋更深與你更親嘅生命嘅關係。神啊，赦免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真係外邊上嚟看見呢個環境，卻不看見背後呢位神。像亞伯拉罕一樣，俾我哋一個回應。所以我哋知道你係耶和華以勒，你必有預備。我人生裏面有高有低，喺人生裏面經過唔同嘅挫折，俾我哋喺個人生嘅關口嘅裏面，知道你仍然冇離開過我哋。在人生灰心失意嘅時候，你親自可以向我哋顯現。在人生我哋把持好多外邊嘅東西嘅時候，你教導我哋直就獻以撒，知道你能夠俾我哋更好嘅東西。唔單止你將以撒俾翻我哋，你還將你生命嘅經歷嚟賜俾我哋。神，我哋多謝你，你教導我哋與我哋嘅下一代好好嘅同行，與我哋旁邊嘅弟兄姊妹更好嘅同行。能夠述說神喺我哋身上作了何等大嘅事。俾咗更多我哋個敬虔嘅生活，唔單止影響我哋嘅生命，但影響下一代嘅生命。我哋求你俾教會有轉機。藉住好多暑期嘅活動裏面，我哋將人帶到你嘅面前，能夠嚟認識你。認識你位真係永活嘅真神，亦都係我哋嘅神。求你實聽我哋嘅呼求，我哋咁樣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早上聚會停喺度。